早晨，歡迎嚟到蝸牛俱樂部。今日接受嘅訪問嘅嘉賓係我嘅朋友，Ivan Leung 啊。咁我點樣識佢嘅咧？有一個商會嘅聚會，咁我有10個嘉賓演講，我第2個我介紹異國東生意。咁初時嗰幾個咧就講到好精彩啊，咁啲人都好用心聽啊，講下咧非常之沉悶，又勾又個個瞓覺咁滯。Ivan 應該係第8個尾，好尾噶啦。咁但係 Ivan 一出場，全部醒晒。佢個演講技巧、聲線咧，全部都好 attractive 嘅。咁我即刻之後主動聯絡佢，於是乎咧就成為咗一個生意拍檔上嘅朋友。咁私底下亦都係一個朋友。Ivan 好勁嘅，你介紹下自己 Ivan。OK， 喂 ，hello， 喂，各位朋友咁啊，Ivan 啦，多謝 Tony 嘅介紹啦。嗱，首先我而家都經營緊一個 YouTube channel 叫做職場 Marketplace 啦，都會邀請一啲唔同嘅朋友啦上嚟我節目分享一啲咧關於自己工作啦、經驗啦、創業嘅一啲心得分享嘅。啱啱先同 Tony 拍咗一集喎，所以遲啲就會有得睇噶啦。係啊，幫襯下，係啦，幫襯下。咁另外我而家都係一個香港上市公司亨利家集團裏邊嘅獨立非執董啦，就做一啲企業管治上嘅嘢啦。咁即係叫 INED、INET 啊。如果各位朋友屬 corporate governance 同埋一啲上市公司上面嘅工作，就會知道啦，做 INET 啦。咁另外我亦都有一個企業諮詢公司嘅，就幫一啲中小企業咧去管理佢自己嘅一啲事情上嘅嘢，包括啲 audit 啊、審計啊、一啲 concept 上嘅嘢啊。同埋一啲朋友可能佢 training 唔好嘅，咁我哋都會幫手去做一啲 training 啊，所以我呢個企業諮詢公司咧都會服務一啲中小企，就圍繞住一啲專業上嘅服務嘅。咁除此之外仲有其他嘢嘅，不過就唔喺度長談啦。咁所以簡單啲去理解，我有個 YouTube channel 啦，我做緊一個上市公司獨立非執董嘅一個崗位啦。咁另外亦都有自己嘅公司咧去服務唔同中小企業嘅。係啊，佢講好謙虛啊，講咗少少。佢好似玩音樂啊，同埋教人演講技巧。我呢啲就係興趣嚟嘅。我細個僆仔咧就玩音樂嘅，即係你見到而家頭髮好似即係都仲有啦。我以前係長頭髮紮辮嘅，我係中意玩音樂嘅，嬉皮士啊，即係咁上下啦。咁彈吉他啊、唱歌啊咁樣。而家就老咗啦，就中意打下鼓同埋即係彈下 keyboard 唱歌，同啲 friend 一齊嚟 jam 音樂啦。演講技巧你依家以前有開班，依家就冇開。同埋咧，你好似有個棟篤笑嘅級嘅係咪？話說咁樣嘅，我哋有一個音樂嘅品牌嘅叫 Dudu，DUDO member。咁各位朋友喺 YouTube 裏邊咧打 Dudu member 就揾到噶啦。咁我哋呢個小嘅一個品牌裏邊咧，我哋會搞 show， 我哋會搞啲音樂上嘅 show 啦，我哋會搞棟篤笑啦，亦都有一啲演講啦、event 呢個活動嘅策劃啦。其實我哋嗰個概念咧就係想引入一啲唔同嘅 performance。呢啲 performance 咧，可能係一個棟篤笑藝人，可以係一個音樂人，可以係一個歌手，或者唔同專業領域，佢哋自己做表演裏邊咧都好出色嘅。咁但係佢哋可能未必入行嘅，或者以一個 freelance 一個 local 香港表演者嘅身份去接 show，一個素人嚟嘅，冇大台去 back up 嘅，咁都可以同我哋呢個品牌合作啦，搞啲 show 啦，令到多啲朋友認識呢個表演者，亦都認識到我哋 Dudu， 令到我哋香港即係唔好講到咁混搭嘅演藝界咁樣啦。喺個表演界裏邊咧，無論你係從事邊一個專業嘅表演、音樂嘅、講 show、講 talk show 嘅，或者做一個聲樂上嘅表演，都可以同我哋合作。希望即係多啲朋友咧認識到我哋香港唔同風格嘅表演嘅。very good。音樂上高咧，我係一個白痴，我基本上咧五音不全之餘咧，係唔識跟拍子之餘咧。我成日都咁樣同人講，我懷疑自己有讀寫障礙。以前卡拉 OK 咧，我係跟唔切啲歌詞，咁所以咧，音樂我係一個白痴。我好中意聽音樂，咁所以咧，我對識音樂嘅人咧，我有幾分敬意。中年好聲音好多評判一定充滿敬意，係咪？係嘛？係冇錯。話時話我都幾中意搞笑。有人話我形容係工業二房東嘅周星馳，即係冷面笑匠啊，Tony兄係嘛？成日話我即係無厘頭。如果你下次有棟篤笑咧，叫埋我去參加，直頭聽，即係請埋 Tony 嚟噏埋一份就 OK。依家國內咧都好興，係啊，都我聽過有啲真係幾好笑啲。講笑，我都覺得好笑咧，就真係好笑。國內有脫口秀啊嘛，咁其實香港又有棟篤笑，即係幾十年前由許冠文到黃子華、張達明、詹瑞文，跟住到而家有阿 Tim 啦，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出現啦，阿 V 啦，即係等等好多唔同藝人啦，Mary 啦等等啦，少林寺啦，我朋友搞啦，另外獨角獸啦，又係
即係 Carfield，即係我哋香港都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好多人去做緊棟篤笑，國內就脫口秀，咁外國直頭有啲 stand up comedy 呢個文化，直頭好多年歷史啦。其實即係大家都會覺得啊，原來講嘢都係一個表演藝術嚟喎，唔需要即係攞住個吉他或者要化晒妝要變臉，跟住又識舞蹈，即係好多表演佢係比較複雜嘅，準備時間好長，咁成本亦都重。咁其實有啲咩表演係好得過攞住支咪，係啊，對住人講嘢，然後大家又娛樂到，呢個都係一個幾輕鬆嘅表現嚟。咁啊，香港人啊，淨係識呢個一個叫做黃子華啦。咁其實咧就好多嘅，即係黃子華係一個 style，其實有好多 style 嘅。咁我都成日同人分享，我想出書啊。我其中一本書咧，想係講笑話添。咁其實笑話咧都係即係有方法嘅，即係你循住呢個方法都可以，你自己都可以講到笑。咁啊，對比啊，好似影相咁，你對比一強啲咧，人哋就會覺得笑，即係好笑。正如咁啊，好多時咧笑話都牽涉到不文嘅。咁我舉一個不文嘅笑話，咁就話說咧，我唔講內容啦，即係我即係想比喻翻咧，就係嗰個對比啊。咁啊，將一啲超人將佢鹹濕化，咁啊發覺咧就好好笑嘅。我嗰陣時係好多年前啱啱讀緊書，聽到呢個笑話，我聽到笑到喊咁滯。咁即係笑話其中一個思路咧就係 contrast。咁但係黃子華嗰類咧就唔係呢啲嘅，佢係生活上啊，其實就笑話。如果你係一個講笑話叻嘅人咧，你生活啊或者思路啊或者係都有自己一個體驗啊或者一個分享。咁所以其實大家我覺得係自己開心啲。有啲咩趣事可以同人分享，我覺得都係人生一個幾好嘅體驗嚟嘅，就唔好成日好似即係俗語講嘅死老豆咁。我又講少少啊，以前有個外國人啊，我帶佢遊香港好多年前啦，咁啊佢問我：咦，香港係咪呢排發生咗一啲悲劇？因為我搭地鐵個個都苦瓜乾咁嘅，係嘛？你認唔認啊？係咁樣嘅，有時好逼啊，又好匆忙咧，啲人都係麻麻地嘅面口。咁咧，我哋蝸牛俱樂部如果 Ivan 有一個笑話嘅 show，棟篤笑嘅 show 咧，我邀請大家參加，收唔收錢㗎？唔知啊，呢個要等 Tony 安排啦。好啊，咁我哋第一 part 完啦，咁啊第一 part 原來都講咗好耐，咁進入第二 part 嗱 ，Ivan。你就唔係我哋嘅租客，你係一個頭先講話生意教練係咪？又唔敢當咁啊！即係專業服務啦，提供啲專業服務，幫一啲中小企解決一啲即係數字上啊、concept 上啊、training 上啊等等人力資源上嘅問題啦。咁如果我哋租客有即係向你查詢啦，你有冇一啲實際啲嘅優惠會俾到我哋租客？咁因為我哋嗰啲服務比較 tailor-made 嘅，即係舉個例啊。咁之前有啲朋友揾我哋幫手，係關於收購合併同埋啲 valuation 上，即係評估業務上面嘅。可能有啲朋友佢由一個中小企慢慢發展到成為過千萬啊，甚至乎接近5、6千半億生意左右 turnover 嘅企業啦，見到一個幾大嘅 advancement。咁佢可能想揾投資者嘅，甚至乎再揾一啲上市公司合作。咁呢一方面可能就需要多啲 professional 嘅朋友幫手啦，可能 legal 嘅 perspective 啊，會計審計上嘅 perspective 啊，關於公司估值 valuation 方面啊係有需求嘅。咁另外一方面啊，要草擬一啲 shareholding agreement 啦，草擬一啲被投資方去綁定你嘅一個法律上嘅文件啦，佢可能都想 drill down 去細緻啲去睇睇啊。如果我引入一個投資者，我嘅股份會被稀釋，會係點嘅咧？我哋董事會嘅 say。佢哋個 voting rights 啊，佢哋嘅權利 operation 上面嘅 obligation 會唔會有變化咧？佢可能都需要一個專業嘅朋友咧，去俾啲意見，同埋幫佢維繫翻自己嘅利益嘅，咁就會揾佢哋幫手啦。因為我哋團隊裏邊咧，我自己都係喺 HKCGI 啦，即係 concept 裏邊即係其實都係讀書讀翻嚟嘅呢啲。OK，讀個 Master of Corporate Governance 咧，就可以攞到相關嘅牌照噶啦。咁另外會計啊、審計等等各方面咧，都有自己嘅專業團隊，我哋會處理嘅。所以頭先 Tony 講到啦，我哋有啲咩服務可以提供咧？就係頭先所講一啲關於法律上、專業上、一啲 corporate governance 上、concept 上，甚至乎而家最興嘅 ESG 嘅，大家有啲咩諮詢咧，都可以揾我哋幫手嘅。真係要埋台傾啦，了解到客戶嘅需求啦，你嘅審計報告點樣釐定啊，你嘅法律條文點樣草擬啊，等等呢方面咧，要埋台先俾到意見，同埋俾到一啲專業嘅顧問服務大家嘅。好多謝 Ivan。早知我上次舊年收購
揾阿 Ivan 幫手啦。即係 Tony 要買嘢啊要。係啊，冇錯，唔係我間公司同其他公司合併啊。好，咁啊，第二節完啦，咁啊，我哋進入第三節，就係錢同埋唔係錢嘅故仔分享。